各位好，我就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就頭先Alvin 講過，我自己喺美國同紐約同埋倫敦咧，就總共做咗8年9年嘅嘢㗎啦。由於今次嘅點解我出嚟講金融海嘯咧，係因為大家都知道今次嘅金融海嘯主要都係從美國嗰邊開始引起㗎啦。咁我諗我會喺本書裏邊，我亦都分享咗我自己嘅睇法。咁大家知道好似點解會有金融風暴咧？無端端即係好似無啦啦冚咗過嚟咁樣。咁但係我本書就希望透過我同我唔同嘅客戶去傾偈，去做生意嗰個過程咧，啲古仔嚟嘅啫。其實就話俾大家聽，其實嗰個來龍去脈係點樣咯？因為我當時個客戶喺美國嘅話係有即係對沖基金啊、私募基金啊。商業銀行啊、保險基金啊、退休基金啊嘛，咁其實咧每一個客戶咧都會對於每一個古仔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會有唔同嘅領受嘅。咁我就事不宜遲講下嗰個金融海嘯先啦嚇。咁我再講一講本書先啦。咁趁大家仲聽緊我講嘅時候，咁本書咧就點解我會捐俾呢個城市募福機構咧？其實就係佢係營運嘅一間食物銀行嘅喺屯門。咁我自己就每個禮拜5都會上屯門嘅寶田村啦，因為大家知道寶田村就係香港少數嘅一個中轉嘅公屋，即係比公屋更加差嘅一個屋村啦。咁好多上唔到公屋嘅人咧都會住嗰度嘅。咁一般嚟講嘅收入又會比公屋嘅人更加差啦，亦都好多人咧係攞唔到綜援嘅嚇，咁就可能要去食物銀行嗰度。咁其實大家今次金融海嘯有邊個唔選手啊？係咪先？人人都選手嘅，冇選手嗰啲就係呃你嘅啫。即係人人都金融海嘯都有選手咁。不過對於我嚟講，就希望即係唔好淨係睇自己即係自己可以唔係淨係睇自己損失幾多，希望即係睇下有咩嘢可以幫到啲更加需要幫助嘅人咁樣。咁係啦，咁呢個就係嗰本書，所以全數咧係會捐喺我自己就一毫子都唔收嘅本書，咁就全部都會捐去個食物銀行嗰度。咁至於咧，我亦都喺度賣埋句法啦。咁我出邊亦都有啲單張咧，係我會去講關於呢個一個 talk 係講關於從即係我自己基督徒啦嚇，咁係從聖經中看金錢、自由與枷鎖。咁你當係一個宗教性嘅討論，但係一個大家都開始喺金融嘅風暴裏邊都係一個對金錢嘅反思啦。咁人都想要錢㗎啦，係咪先？咁不過就錢可以帶嚟快樂啦、滿足啦，但係可能亦都係一個心魔。咁我希望就嗰個討論會就一個反省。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咁可以喺出邊張台度攞嘅。咁我事不宜遲啦，咁就講翻啲正題先。咁我諗大家點解想嚟參加今次嘅聚會都可能係因為匯豐啦，係咪先？即係因為即係呢幾日都大家掙扎緊公同唔公啦。咁我就一於就姑且，我都好好奇其實有幾多位係公㗎啦？匯豐。舉手啊！大膽啲咯，公有乜所謂啫？係咪先？真係支持匯豐啊嘛，香港人嚟噶嘛，係咪先？跟住撐匯豐啊，匯豐唔掂我哋唔掂啦，係咪先？咁啊真噶嘛，係咪先？咁有幾多人即係其他嗰啲就會沽咗個權去咯，係嘛？咁有邊個覺得嗱？我哋問條問題啊，其實大家都係作為投資者啫，攞住匯豐銀行係咪先？都係諗喂，究竟長遠嚟講掂唔掂？係咪先？講真，你話呢幾日個市點樣炒咧？可能各位在座咧都係有好多高手喺度嘅，我就唔敢班門弄斧，因為我唔短炒嘅，坦白講。咁我就反而要問下大家，就係同一齊大家思想嘅問題就係3年之後，匯豐或者銀行嗰個股價或者資產係會比而家好啲啊，定係唔而家好啲咧？3年之後我講緊。咁大家就要諗下呢3年會發生咩事係咪先？即係唔係講緊下個禮拜大家會唔會大戶做市，個市冧咗落嚟之後就唔知點算？我講實，因為大家攞匯豐都係諗住長揸，冇諗住真係攞嚟短炒㗎嘛，係咪先？咁我又想做個統計啦，有幾多人覺得3年之後匯豐係會好過現在嘅股價？舉手啊，係咪先？即係大家都，如果你揸你唔，如果唔係嘅話，你沽晒匯豐㗎啦。你冇舉手嗰啲，即係話你聽日就打電話沽晒所有匯豐㗎啦，係咪先？如果你3年之後都覺得匯豐唔升翻呢個價，你仲唔沽？梗係沽啦，係咪先？即係你嗱，而家就好清楚啦。即係有啲人咧冇舉手嗰啲咧，
其實就好可能聽日就真係打個電話去沽債匯豐，因為你覺得3年之後都冇希望啊嘛。咁可能你覺得5年之後有希望啦。但係我哋要問嘅問題係乜嘢啊？問佢兩個問題咯。第一就係匯豐嘅資產喺呢3年裏邊嗰個表現係點樣？即係個業務係點樣？咁第二個問題係乜嘢咧？就係佢啲資產同佢業務其實係咪關乎世界金融風暴嗰個深度同埋力度啊？即係話坦白講，如果大家都好似伯南克啊，或者有啲人咁講話冇事嘅，今年年底之後咪復甦咯，復甦完之後中國又好啲喎，咁自然匯豐又集中呢個新興市場嘅業務喎，咁係冇事嘅喎。如果大家係咁諗嘅話，係咪先？即係再講一次，即係如果大家好多人好似坊間好多人話喂，09年底就見底，咁就開始復甦，咁而我哋有偉大嘅祖國都係好過歐美，咁大家都知道呢樣嘢。咁而匯豐亦都係集中喺做中國業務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冇事嘅喎，係咪先？咁但係而家我哋要問嘅問題就係、究竟有幾大鑊啊嘛？今次世界嘅金融風暴呢個問題先至係重心嘅問題。所以好多人話喂，你不如講下又講下佢啲資產啊，成咁。其實銀行個資產咧，我唔係淨係講匯豐。咁其實我今次嘅 talk 主要分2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係講其實銀行嘅資產點樣睇，即係對於我嚟講啦嚇。第二咧就係世界金融風暴點樣睇。首先講咧，咁坦白講，我咁睇啫，我有機會錯，唔一定啱㗎啦，係咪？在座我都成日講啊，大家睇匯豐睇咗幾廿年。你哋真係睇匯豐當我食飯啦，係咪先？咁我講嘅唔係一定啱，但係點解我出嚟講咧？係因為我自己係個本行係做信貸即係做所謂 credit market 嗰個credit market 即係咩意思啊？銀行做嘅生意借錢啊嘛，銀行做嘅生意主要係2樣嘢嘅啫，係點樣賺錢？係借錢出去，跟住咧就係或者投資咁樣，佢就去 raise 個 funding 啊嘛。即係話你首先銀行咧要攞咗你嘅存款，大家要知道喎，我哋嘅存款咧唔係銀行嘅資產嚟嘅，我哋嘅存款係銀行嘅負債嚟㗎嘛，係個 liabilities 唔係 asset 嚟㗎嘛。即係銀行問我哋借咗錢之後，我哋擺啲存款落去，佢就運用呢啲咁嘅存款咧去賺錢啦。咁呢個咧就係銀行本身做嘅嘢啊嘛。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係睇翻銀行從一個信貸嘅角度。去睇翻銀行嘅業務，即係話如果銀行借錢嗰啲公司還唔到錢，或者買嗰啲投資產品賺唔到錢，咁呢間銀行就係有問題啦。咁對於我嚟講咧，我唔係睇個股票嘅，從呢個金融嘅睇金融機構咧，我唔係睇佢股票，我睇佢哋資產。嗱，咁其實簡單嚟講啦，我哋唔好話淨係匯豐啦，一間銀行。